佳景康城89平方全新3房，咁從入戶門入嚟，左手邊係佢雙開嘅一個廚房啦。咁我哋依家睇到嘅咧，全部都係佢精裝嘅標準，包括爐灶3件套係西門子嘅，同埋歐派嘅廚具。咁啊，淨水器同埋涼霸都已經安排好㗎啦。咁喺廚房出邊咧，仲有一個生活嘅小陽台。咁呢度咧，仲有一定嘅晾曬嘅空間。咁啊，出邊嘅話咧，望過去就係我哋佳景康城3期嘅別墅區嚇，景觀成個採光各方面都非常之唔錯嘅，全屋嘅精裝嘅標準啦。咁啊，包括我哋嘅智能面板啦，我哋頭先從入戶門入嚟啦，咁啊呢邊入戶門，咁呢邊可以安排做一排嘅一個收納櫃都冇問題嘅。咁啊嚟到我哋嘅客餐廳啦，咁啊客餐廳咧開間咧有3.6米嘅，跟住呢邊咧係佢嘅餐廳位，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呢邊嘅採光嘅一個大嘅一個窗戶嚇。睇翻啦，我哋成個開間咧3.6米，跟住進深咧有7米嘅。咁啊呢邊咧係佢嘅主陽台，咁啊陽台呢邊嘅話咧望過去咧就係我哋佳景康城3期啦。咁啊成個餐客廳獨立分區，而且咧南北對立。咁啊睇翻我哋嘅休息區啦，咁休息區安排有3間房嘅。咁啊第一個房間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區嘅洗手間，咁啊3段式嘅佈局，仲有一個智能嘅一個咁樣嘅一個防偷窺嘅窗戶，品牌咧係 YKK 嘅中空隔音玻璃。咁啊睇翻我哋成個衛浴嘅一個配件，5金配件，全部咧都係我哋品牌精裝嘅交付嚇。睇翻我哋成個美縫啊，同埋我哋地腳線啊，全部都已經安排好嘅啦。咁啊，佳景呢邊咧，成個裝修嘅標準咧係好高嘅。咁啊，第一間房係我哋嘅一個小房間。咁啊，呢個小房間咧，佢係有1半嘅贈送面積嘅。咁啊，睇到啦，咁啊，獨立嘅窗戶啦。跟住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客房啦。咁客房呢邊嘅話咧，有一個飄窗台嘅位置，擺個1.5米嘅床啦，再佈置多一個衣櫃啦。咁啊上邊咧係我哋中央空調嘅出風口嚇，全屋咧係標配我哋大金嘅獨立嘅一個中央空調。咁啊睇翻我哋最入嚟呢間房咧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啦。咁啊一入門口，跟住呢邊咧係主人房嘅一個套位，19平方可以做到1套間2個洗手間。咁啊睇翻呢邊咧就係我哋成個主人房個空間啦。咁啊一個大嘅衣櫃位啦，咁上邊咧係空調出風口啦。咁呢邊咧係床頭位置啦。咁啊睇翻我哋成個大嘅一個窗戶啦。咁啊中空嘅隔音玻璃，成個擋風隔熱，包括埋採光都非常之唔錯嘅咁樣一個大窗戶嚇。咁啊主人房成個空間非常之寬裕嚇。咁啊喺我哋坦洲佳景康城，近我哋珠海、澳門、香港。咁呢個小區咧，呢個戶型係最剛需嘅一個戶型，89平方做到3房2廳2衛。咁依家嘅話咧，總價只需要138萬左右就可以攞低呢一間嘅精裝3房。如果對呢間房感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約我帶你實地過嚟一齊睇一睇呢間房。